咁奇怪嘅，喂喂，你做乜拎住個羽毛球拍一直喺度揮啊？吓？唔係羽毛球拍啊，我係練習緊網球啊。你係唔係誤會咗啊？羽毛球拍同網球拍係唔同㗎喎。有咩唔同啊？造型都係一樣有網㗎喎。梗係唔同啦，網球拍比羽毛球拍重好多㗎。吓？咁我咪白費咗3個鐘喺度練習咯。網球嘅手語係咩呢？網球，網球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